誠經金句句句金，也照一句好開心啊！老友記早晨啊！你就快過年㗎啦嚇，你哋都知㗎啦。相信老友記已經慢慢都辦完呢個年貨㗎啦。阿靚仔牧師咧就發覺啊，近期好多新鮮嘅金啊入咗嚟新加坡嚟賣喎。新鮮嘅意思咧係新型嘅，從來都未聽過㗎。當然係新鮮嘅金啦，不過佢有好多我哋新嘅金我都未聽過嘅，越來越多嘅新嘅品種咧，好似啲榴蓮咁啊一樣啊，又有包生韻啦，又有咩稀黐啊乜乜咁啊。而家連過年啲年金啊，有啲間啊，最近啊都有好多新嘅品種。而家最近我發覺啊，比較紅滾滾啊，紅滾滾係中國嘅紅美輪，有冇聽過啊？中國嘅紅美輪啊，咁今年我又聽到一個新嘅喎，NDC 有得賣喎，最新嘅係咩？黃美輪喎。或者精美輪啊，仲有一種叫做精美輪，又黃美輪啊。總之聽到呢啲新嘅名其實都係年金嚟嘅，都係好食㗎啦嚇。佢跟住潮流咧就有咗呢啲咁嘅年金喎。嗱，從以前咧，我記得以前我首歌拜年咧，我哋都係用潮州嘅椒乾啊，潮州嘅椒乾啊，椒乾。到而家乜咩美輪啊，乜咪紅美輪、黃美輪、精美輪啊，以後咧阿靚仔牧師係用西瓜拜年啊，人哋係用紅美輪啊、黃美輪、精美輪咯，我用西瓜嚟拜年啊，因為西瓜嘅英文叫做 watermelon 嘛。watermelon，我就送 watermelon，我就送 watermelon，人哋送黃精美輪、紅美輪，我就送 watermelon 啊！我嘅watermelon，我嘅美輪咧，祝賀你新年快樂啊！我嘅美輪，哎呀太重啦，所以我嚟拜年啦。我拎住嗰個西瓜 watermelon 啊，我嘅美輪咧，我要坐羅哩啊，坐呢個羅哩車啊，坐火車去拜年至可以拎咁多噶 watermelon 啊！好啦，今朝早嘅金句係《申命記》6章第5節，諗到自己都會笑。你要盡心盡性盡力愛耶和華你的神啊！《申命記》6章5節，你要盡心盡性盡力愛耶和華你的神啊！在大巴窯7行小販中心呢，呢個賣個好平嘅經濟飯菜嘅隔離啊，有一檔海南人賣嘅海南牛肉粉喎。嗱，星期五咧，我行過，上個星期五咧，我行過就買咗一碗牛肉片加牛丸，再加牛肚。呢個海南牛肉粉咧係乾撈嘅一碗係6蚊。如果你去加上牛筋咧係7蚊，普通淨係牛肉片咋嗬，係5蚊。嗱，對靚仔牧師嚟講，算係平㗎啦，又好抵食啊！因為呢檔曾經喺呢個小販中心啊，係攞過小販中心嘅米其林嘅米其林啊。佢個嗰個牛肉粉咧，乾撈嘅黑醬咧淋落去，就攞嚟撈嗰啲海南粉，撈埋牛肉，撈埋嗰啲牛肚啦、牛丸啊咧。我咁樣撈咗之後咧，都係幾好食嘅喎，都幾有味道嘅喎。嗱，佢嘅牛味嘅湯頭咧，真係好濃厚啊！牛味嘅湯頭真係好油、好濃厚，但係好甜啊！所以咧，我都唔敢飲太多。嗱，整體嚟講咧，算係唔錯又抵食啦。有機會你可以去到嗰處嚟食一下啦，喺大排19號嘅小販中心啦。嗱，呢檔係幾位老人家個海南人嚟開檔㗎。
我就問點解你個仔女唔會，你唔叫你啲仔女嚟幫手，甚至嚟接手呢？嗱，大家都係海南人啊嘛，佢就話：哎呀，做小販好辛苦㗎，仔女唔想繼承海南牛肉粉嘅生意啊！嗰個海南佬就話：我一早4點就要出街起身去買最新鮮嘅牛肉、牛丸同埋牛雜。一到檔口，我就要捱嗰個熬嗰個牛肉湯2個鐘頭。開檔咗之後呢，又係自己煮，要賣到下晝3點收檔。仔女睇到啊，邊度咁做呢？睇到我咁辛苦，邊度咁做？都叫我哋嘅仔女啊，唔想我哋辛苦啊，都想叫我哋收檔啦，享清福啦。但係睇到顧客啊食得咁開心，我哋都唔捨得退休啦。所以啊，我哋可以做到幾時，咪做到唔做得為止咯。老友記啊，好多傳統古早味嘅檔口真係㗎，都係咁㗎。啲仔女唔想做落去㗎，所以老人家話做到幾時呢？做到做唔到咯。嗱，耶穌對我哋都係一樣啊。耶穌唔會強迫你嚟教堂，強迫你嚟服侍，只要你咩啊，盡心盡力去服侍，只要你盡心盡力去教堂，耶穌知道了解你有心就好啦。你有心，嗱，正如金句講，你要盡心盡性盡力愛耶和華你啲神。盡心盡力就係每一個人都唔一樣，每一個人都唔一樣。你嘅盡心同其他人嘅盡心係唔一樣，所以你千祈唔好比較。嗱，最近靚仔牧師經常探訪好耐冇嚟聚會嘅廣東堂啲老友記，其實可能呢幾年因為身體病痛都唔嚟得啊，但係你而家比較可以嚟嘅話，你個身體比較可以嘅話，我都勸佢哋盡心盡力翻嚟教堂，最少1個月1擺領受聖餐。其實佢哋可以嚟嘅，只要你咩啊，盡心盡力，1個月又好，2個月又好，翻嚟領聖餐又好，都唔錯噶啦，係咪？只要你盡心盡力就 OK 噶，明白嗎？我哋嘅耶穌唔係好蒙失嗰啲嚇，我哋嘅耶穌唔會蒙失噶嚇。你凡事盡心盡力，耶穌知噶，耶穌知道你有心噶，好嗎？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喎，拜拜啦。